超肥嘅 Eason 啊呢個。E.O. 我哋即刻長髮公主。Donald Duck。其實咧佢係有寫佢嗰個發行日期嘅。好啊，唔知。係啦。睇下你張，跟住後面咧係有1925喎。好啦。呢個就係我中意嘅卡。好啦。Hello。好啦，我哋咧 All You Can Bake， 我哋今日咧就有啲得意啦。我哋咧因為係開一個 All Star Sport 係 Disney 系列嘅。咁點解咧？試完就係因為我哋去卡展，咁冇理由淨係大人玩，所以咧我就買咗一盒俾小朋友開嘅。好啦，你想抽到啲乜嘢啊？呢啲全部。全部啊！咁你有冇話特別中意啲乜嘢啊？都係公主。公主，好，咁我哋就開始剪咗佢先。或者史迪仔公主。史迪仔同史迪公主啊？係啊，或者得嘅。得唔得？有冇機會啊？應該有啩。好啦。如果有米奇老鼠，可以俾細佬。米奇老鼠可以點樣玩？俾細佬。俾細佬。麥當勞都可以俾細佬。好，你負責幫我直開埋佢。呢度側邊。得唔得？唔得。咁我嚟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幾多包呢？等我睇下先。哇！有20包㗎。係啦，有20包。好，你想搣定用鉸剪開啊？搣，好，你想搣喎咁。搣側邊搣得唔得？搣唔到，搣唔到我用鉸剪啦。好，你細用鉸剪開，小心唔好剪到啲卡卡喎。我攞把細啲嘅，你繼續。好，就係你用把剪，係可以剪呢個位。唔係我小心啊！呢度中間係啦。好，我哋開始睇咩嚟咯？噔。高飛，好，我哋逐張睇下先。哇，第二張好靚喎，咩嚟㗎呢個？邊個嚟㗎？阿 Belle 啊，睇下咯喎。阿 Belle 好靚啊 ，All Star Sport 喎，呢個原來係。跟住咧？係高飛。高飛，我哋又睇下咯喎，高飛。跟住仲有啲咩？睇下先，仲有邊兩張？哇，咦？Aurora 喎，係咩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公主係咪啊？Aurora係邊個公主？米奇老鼠嚟，我再攞前啲。係喎，好，咁我哋開完一包咯喎，你全部放晒落去啊？全部放晒落卡套度啊？好啦，咁唔知夠唔夠嘅喎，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開第2包咯，好冇？咁我就開包咯喎，睇下先。哇！放到㗎，你睇呢個咩嚟㗎？我想最尾先放。好，最尾先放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 Rapunzel。我哋蓋前啲睇下先。Rapunzel，哇，好靚喎！張 Rapunzel 都。呢個係警察兔仔。警察兔仔。豬鼻警長啊！朱莉啊！朱莉警長啊！呢個係粉紅色史迪仔。粉紅色史迪仔喎！哇！呢隻係鹿。咩鹿啊？呢隻？呢隻斑比啊！呢個小鹿斑比。哇！好，我哋又放咯。到你好冇？好，你剪呢個位中間，係啦。我跟住出嚟喎，小心啊！噔噔喎，邊個嚟㗎呢個？呢個係 Olive 小白。呢個係小飛象。小飛象。跟住咧？呢個係 Mulan。邊個嚟㗎？哦，呢個係中文真係咩？花木蘭啊！跟住咧？呢個係貓。貓，呢隻貓叫咩名啊 ？Cat。細佬話係 cat， 但係我都唔記得咗佢係 Mary 啊 ，Mary 啊，好 Marie 都好啦，一隻包㗎嘛。你又想自己開晒？都正常，睇啲重複啊，暫時重複。等等，哇，到我啦 ，Jasmine 都好靚喎。Winnie the Pooh Party Pool 啊，哇，呢張好靚喎。睇下呢張，跟住後面咧係有1925喎，我唔知點解啦，但係呢張咧個質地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喎。跟住 Mickey Mouse， 呢個邊個嚟㗎 ？Alice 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張 Winnie the Pooh 幾靚喎！跟住就嚟啦。
條都係唔同幾個閃嘅喎。有邊個啊？你俾我，你每一張你攞，你講啊，係咩嚟？呢個係跳跳虎。跳跳虎，哇！呢個係 Lion King 嗰個獅子。獅子王啊！跟住咧，呢個有呢個係邊個啊？頭先媽咪話佢係邊個啊？吓？唔記得。叫咩啊？朱迪警長啊！呢個咧係 ？Peter Pan。Peter Pan， 好，跟住到爹哋咯喎。要唔要紙巾？需唔需要紙巾？你索下索下，我跟住攞啲紙巾先好冇？你索咗鼻先，噴咗先，擤鼻涕先，平時點擤㗎？哇！謝啦，我唔記得食佢啦。出未？邊個啊？呢個 Elsa。 Elsa，你睇下呢個 Elsa，跟住咧呢個咧 Jasmine，我哋有冇啊？頭先有冇開過啊？好似冇喎，係嘛？有一張不過唔同。哦，呢個咧？ Donald。呢個係 baseball 嘅 Donald 喎。應該係重複咗，但係唔一樣。baseball 嘅 Donald，跟住咧仲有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小飛象。小飛象。家姐。好，跟住到邊個開？我哋剪好。呢度，剪呢度，係啦。我哋唔食住啦，我哋開緊呢個嘛，係咪啊？喂，呢個邊個嚟㗎？你逐張開出嚟俾我啊！布魯托，跟住咧？呢個係跳跳虎。跳跳虎，等等先，我睇下咩啊？有邊個啊？呢個係游水嗰個史迪仔。史迪仔。咦哦！咁我哋好似爭豬仔就齊晒 Winnie the Pooh 成套咯喎，係咪啊？我哋要豬仔同埋 Elsa 個妹都未有啊，我哋 Anna，可能我哋有啦，Austin 未有，公主咧我哋公主齊晒未啊？Mickey Mouse，好，跟住咧呢個係邊個嚟㗎？Aurora，好，跟住咧 Daisy 係邊個個女朋友啊？Donald 個女朋友係喎，哇！仲有呢個，辛巴佢係辛巴，好，跟住又有個問題咯喎，哇，其實都好多球，係超級啲，但係咪冇 Toy Story 嘅咧？等先，你唔可以咁樣㗎，你剪開呢度繼續剪呢度，你做咩嘢嘅啫？剪開就繼續剪呢度㗎啦。係喎，同埋我哋好似佢咧有 SSP 嘅，就係呢一隻。咁樣嘅類型係 SSP，即係攞咗獎牌，但係我哋仲未開到。跟住，咦？史迪仔原來係 Battle 系列我哋有啦 ，Arctic 我哋有啦。好，邊個嚟㗎？呢個公主。咩公主啊？呢個係唔知啊？呢個仙蹤奇緣嗰個啊，係咪？風中奇緣嗰個啊？呢個應該係喎，又有 Simba。我哋逐張嚟啦，好唔好？邊張啊？跟住到斑比，跟住咧。呢個係 Simba，係。書係咁㗎。係喎 ，OK，係喎，我哋屋企有呢個啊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呢一隻就係頭先嗰個啦。就係頭先呢一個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細佬攞過嚟㗎。OK，thank you。跟住呢個咧？呢張我哋係咪重複咗啦？跳跳虎。有冇啊？我哋可能依家睇下有冇重複先。咦，原來呢個 All-Star 係冇開 story 嘅喎，真係。唔好理佢。好，睇咩先？呢個邊個嚟㗎？我記得呢個係Bahamas 唔知邊個嚟㗎，我都唔記得。又有小飛象啦！我哋小飛象可能真係重複咗啦。跟住有踢足球嘅 Winnie。做咩啊？豬仔啊！終於有喎。有豬仔啊！我哋好嘢。跳跳。做咩事？好，到你啦！嗱，小心剪我點知？呢度唔記得咗係邊個？唔好剪到啲卡卡咯。我哋試下分翻類先。Welcome to the game 係一個系列嘅 ，Sport 係一個系列嘅 ，Slow Mo 係一個系列嘅 ，Stitch 係一個系列嘅 ，Sport 嗰啲就係 Sport。我呢隻隻啊。好啊，多謝。唔錯。拜拜。喂，俾你嘅。最快你呢個行過細佬翻嚟，行翻過細佬。我唔要攞定唔要啊？好。開到未啊？嗱，你開得唔好啦，所以咁可能你冇得剪啊，如果係咁，因為你剪得唔好喎。你睇下你剪到咁樣咯。好，冇啦，因為你開得唔好嘛。
我呢個邊個嚟嘅 Cinderella。 ？Cinderella，睇下先 ，Cinderella。又係重複喎。誒，呢個我哋冇啊，呢個。呢個係游水嗰個 Stitch 嘅第二個版喎。係喎。哦，呢張 Winnie the Pooh 啊，呢張係 Welcome to the Game 嘅 Winnie the Pooh。呢度就呢度，呢個係 Roller 嘅，呢個係 Running 嘅，呢個而家要打橫佢，佢打直嘅喎，家姐。我叫 Angel Stitch 個 friend 叫。好，Donald Duck。其實咧，佢係有寫佢嗰個發行日期嘅。Donald Duck 就係1934年發行啊，呢度有寫嘅其實。都幾靚，呢個我哋中咗重複啦。誒呢張 Simba 我哋未有㗎，呢張 Simba， 哎呀佢咧有陣時要咁樣先 fold 到。呢張貓我哋又重複咗啦。好到你啦，你又要剪好啲啦，剪中間呢個位置。豬仔，你咪繼續剪，可能唔會棘住你大啲咪得？係咪啊？你大啲就唔會棘住啦，係咪啊？有冇棘住啊？請問？有冇棘住啊？咪係咯。呢個我哋係咪重複咗啦 ？Elsa 重複咗就唔使啦。呢個有冇？我哋有冇啊 ？Alice 我哋有啦，重複咗啦。重複咗你俾我啊！重複咗啦 ，Alice。呢個邊？唔係呢個邊個嚟㗎？米妮嘅乜嘢啊？呢個你要講下喎。你睇下佢哋見到啲乜嘢？呢個 game 嚟㗎喎，米妮嘅 game 呢個我哋又係未有㗎喎。呢個都幾靚，呢個有少少漫畫風呢個。喺呢度嗰度咯喎。睇咩先？阿烏拉嘅呢個我哋又冇，好似冇喎。呢個1959年喎，呢個阿烏拉。你睇下呢個1959年阿烏拉。跟住 Tiger 我哋有啦。誒呢張我哋冇㗎。美人魚啊 ，Swimming 啊，佢係講緊 Swimming 嘅美人魚，都幾靚。斑比我哋有啦，我哋都重複到對啦。嗱呢度我哋呢個位係啦。重複咗我哋擺出嚟先。等陣先，好，可唔可以呢啲俾我？跟住咧有邊個啊？有冇啊？我哋有冇重複啊？邊個嚟㗎呢個？呢個似 Anna。好似 Anna。兩張重複咗，擺喺度先。哦，豬仔都重複咗啦。呢個都重複咗。重複咗。哎呀，我哋開始咧越嚟越多重複啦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個卡包啊，係咪啊？仲有卡包，佢呢個係20包，每包4張。但我哋係抽唔到 SS 啊，我都係。喂 ，Mini 我哋有冇啊 ？Mini 呢個 Mini 我哋有冇啊？記唔記得？冇啊！我哋再睇下先。Mini 我唔記得咗有冇。Winnie the Pooh 重複咗啦。呢個跳跳虎冇啦，呢個跳跳虎。呢個係叫 High Jump 啊 ，Game Moment。都幾搞笑呢個。呢個都重複咗啦。我跟呢個你。先呢個。佢哋睇下有冇重複咗嘅先 ，Alice。大象都重複咗啦。得。公主係唔同色嘅公主。Aurora 都重複咗。呢個 Aurora 嚟嘅咩？重複咗。呢個有冇重複啊？呢個有。Peter Pan 重複。Peter Pan 重複咗啦。呢個咧？呢個有冇啊？呢張有冇啊？呢張跳跳虎我哋係喎，咁我哋又可以睇下喎。跳跳虎。呢張又係漫畫 feel 啊！呢個。重複咗啦。哦，我哋好多重複喎。到啦。係咁樣，唔係多款㗎咋。係咯，原來佢冇。呢個我哋咪重複咗啦。重複咗啦。Eo 重複咗。呢張又冇啦。呢張係邊個嚟㗎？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媽咪。呢個邊個嚟㗎？Eason 啊，係啊 ，Eason 嘅肥啊，超重複咗啦。好，家姐到你。我哋未有 SSR 啊，我哋未抽到呢一款啊，家姐。其他都有啦，基本上，但係嗰款真係抽唔到。仲有最後2包冇啦，冇晒啦 ，last 啦，你呢包同我呢包。我哋有冇重複㗎？重複咗啦。我哋都有啦。呢張我哋冇。Simba 嘅另一個款。呢張唔係話特別靚，我覺得。重複咗冇所謂，一定有重複。好啦，最後一包啦。好，你睇住我。最後一包睇下有冇機會中到張靚嘢先。聽到？嚇？你覺得冇啊？你咁負面嘅諗嘢。Anna， 我哋都未有啊呢個。我哋終於中咗。我哋中咗個 Anna 啦。Anna。跟住小鹿斑比。
我哋重複咗呢張，我哋有冇呢張仙巴？好似冇喎，好似冇喎呢張仙巴。哎呀，但係我哋最後都真係中唔到嗰個 SSR 啊，跟住同埋 Tiger 係重複。好，咁呢度你最中意邊張啊？呢啲重複咗嘅，你睇下你最中意邊張？公主呢度，你攞嚟睇下你中意邊張？你自己有冇話特別中意邊張啊？呢度？呢個唔中意。呢個唔中意，好擺埋邊先啦。我中意啦，呢個。呢啲張都重複咗，呢個唔中意。重複咗。重複咗啊！重複咗，我哋擺呢度先啦。得啦，你話重複就信你㗎啦。跟住咧，呢啲都中意啊，係最中意邊一張啊？我想你揀一張啫喎，大家姐。我想你揀3張你最中意嘅啦。Elsa。Anna。好啦，跟住呢度3張，跟住咧 Stitch 咧，中唔中意啊？中意邊個？啱啱好3張。唔係一張就呢度睇一張咋。跟住呢啲咧，呢啲公主你中意邊個啊？最中意邊個啊？長髮公主啊。跟住呢度咧，呢度有冇中意啊？仙巴中唔中意？跳跳虎中唔中意？美人魚、米妮，呢個翻尾唔係呢個兔仔。哦，係咁多咯。好啦，翻文希中意啲咩先？好啦，我哋擺前啲呢個先。噔噔，好，你可唔可以 show 下你中意邊啲啊？呢個係兔仔。呢度擺呢度，係啦，兔仔叫咩名啊？兔仔？芭比。嗯？唔記得你又問媽咪啦。叫咩名啊？朱迪警長。你係啦呢度。跟住咧？美人魚。森巴。未得啊！影咗呢個遠呢，就影唔到呢個係喎。史迪仔。係喎。長髮公主。係喎。高飛。Anna。Elsa。呢個要前啲啊，好似 fold 唔到啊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好啦。呢個就係我中意嘅卡。好啦，咁今日差唔多啦，我哋拜拜啦，下集見。